滾滾長江東逝水，浪花淘盡英雄。是非成敗轉頭空，青山依舊在，幾度夕陽紅。朱古力三國網上版開呀！朱古力三國網上版又嚟啦！上回講到呢個劉備地獄復活，終於又撈翻個官啦，咁啊可以坐定定就大展宏圖啦。今日我哋就轉一轉個人物，就唔講劉備啦，我哋轉戰去皇宮嘅入邊，同大家玩下宮心計啊！宮廷鬥爭呢家嘢呢，真係好複雜噶。即係好似咧公司嗰啲政治啊，或者屋企裏邊嘅爭寵嘅一啲咁嘅事情呢，就反映咗去宮嘅裏邊。哇！我咪完之後呢，我都覺得好複雜，希望大家可以聽得明。好，未講呢個古仔之前呢，有一樣嘢呢，俾男士聽嘅，好多男士都好享受嘅。現實嘅齊人之福，你享受咗啦，但係之後嘅副產品呢，會造成好多嘅傷害噶。今日就帶一帶大家睇下《三國演義》裏邊嘅宮心計吓。咁話說中平6年夏天嘅4月，當時個昏君靈帝咧就嚟瓜柴，咁啊唔得嘅時候呢，做緊大將軍個何進呢就收到 call， 但係唔係皇帝 call 過啲大臣 call 佢，喂，皇帝就嚟瓜柴啦，快啲入宮先，我哋有重要大事商議。古仔未開始之前呢，都要介紹下呢幾位出場嘅人物嗰啲藤楞瓜瓜楞藤嗰啲關係嘅。咁呢個何進係乜水嚟嘅呢？有咩咁巴閉可以做到大將軍呢？原來佢唔係靠武功高強，係全靠佢個妹嘅啫。佢阿妹當時咧入咗後宮度做咗貴人，咁啊呢個靈帝好冧佢啦，愛死佢咁滯啦，簡直係萬千寵愛咁樣。結果就帶挈咗佢阿哥，即係何進。何進原本係斬豬肉嘅，斬下就斬咗變咗做大將軍啦。即係原本係殺豬，而家就去殺呢個外敵。唔單止咁啊，何進個妹亦都好好腳頭嘅，一擊即中，咁就懷下龍種，就幫阿皇上就生咗一個王子，叫做王子辯。咁生咗王子辯，自然攞正牌，我就做皇后噶啦。雖然你又有王子又係皇后，但係有陣時都鎖唔住男人嘅心，仲係皇帝添。正所謂後宮佳麗就好似手機一樣，年年都會更新，一代靚過一代。你用開蘋果都想轉下三星試下啦。點樣可以鬥得過年青貌美嘅美女呢？話說阿靈帝又及到另外一件，咁啊嗰個叫做黃美人，簡直係 beautiful pretty lady 啦。總之係靚女啦。皇帝原本好諗過何美人呢，而家一跳就跳咗去黃美人嗰度。呢個黃美人又好好腳頭，又幫佢懷下龍種，又生咗另外一個王子，稱之為王子協。咁啊何皇后見到佢老公好冧過黃美人，咁啊妒忌啦，咁啊懷恨在心啦，咁啊度條橋啦，就殺咗呢個黃美人。當然啦，做得乾乾淨淨，冇手尾噶，冇人知道呢係呢個何皇后做嘅。咁王子協無啦啦冇咗阿媽，咁點啊？咁邊個湊大佢？就由佢阿嫲咧去湊大佢。咁即係靈帝嘅阿媽咧負責去湊大佢。靈帝嘅媽稱之為董太后。咁啊太后梗係中意阿孫仔阿協仔啦。日日就我個仔，喂，立阿協仔做太子啦，唔好搞個王子辯啊！我一手一腳湊大呢個協仔，好嘢嚟嘅。皇帝亦都好中意呢個協仔，準備咧就立佢為太子啦。咁我哋 fast forward 咁啊去翻咧阿靈帝就嚟釘蓋嗰陣時，咁啊皇帝都覺得呢個王子協好少少嘅，咁啊諗住咧下任嘅皇帝就係佢啦。正當想處理呢件事嘅時候，突然間有個十常侍就叫做堅石，堅石就同我老細講：喂，老細，如果你要立呢個王子協嘅話呢，之前一定要做單嘢。咁啊做啲咩嘢啊？要你個王子協做個開開心心順順利利嘅皇帝，一定要搞掂另外嗰個王子先得噶。嗰個王子辯身邊有啲權貴，嗰個就叫做大將軍何進，喺度阿支阿左。如果佢知道王子協做咗皇帝，佢仲唔反你？嗱，而家最佳時機啦！我哋而家就急 call 呢個大將軍過嚟，就共商大事。入到嚟嘅時候，我哋幫你搞掂佢。咁啊，皇帝都病到暈暈沌沌，係所言甚是啊！咁啊，你幫我搞掂佢啦，幫我搞掂佢啦。
呢個何進就收到 call 啦，咁啊以為有正經嘢，真係有大事啊嘛，咁就急急腳咁啊衝入去皇宮啦。入到皇宮嘅時候，無啦啦一嘢就俾另外嘅就拉埋一邊，嗰個就叫做司馬潘。咁啊司馬潘就同阿老細講：喂，大將軍唔好再入去啦，你再入去真係瀨嘢噶啦。正所謂你打洞行入嚟，打橫行翻出去噶。咁啊何進問：點解啊？呢個司馬潘就同佢講啦，而家唔入得宮噶，其中一個十常侍叫做堅石呢，就想搞掂你。咁啊何進驚啦，哇唔係話咁狼死嗰班閹人，9秒9啊衝翻自己屋企，衝翻自己屋企嘅時候急 call 所有自己跟佢揾食嗰啲文武百官，就共商大事啦。點啊諗條橋可以殺晒所有嘅宦官。咁正當大家拗晒頭嘅時候，其中一個人就拍台就出聲。喂，老細你真係小心啊！嗰啲宦官啊，滲透力真係好強噶，咪就好似豬流感咁樣咯，成個朝廷都惹到成身都係噶咯，由上至下全部都係佢自己有嚟噶，你好難豬得佢盡噶，你豬唔盡嗰個時候，佢豬翻你轉頭話你輸幾廿底嘅分分鐘。咁何進撳一撳呢個邊鬼過嚟個？原來嗰個就係當時做緊校尉嘅曹操。咁啊何進啊鬧佢啦，朝廷呢啲高級嘢你識乜鬼啊？我斬豬肉多過你斬柴啦，走啦！咁啊曹操冇嘢講啦，咁啊繼續喺度度橋。咁啊突然之間嗰個司馬潘又殺到佢屋企啦，同阿何進講：喂，唔得了啦，皇上瓜咗啦！而家嗰個堅石同嗰十常侍就度緊橋。咁而家唔話俾出邊聽皇帝死咗，而家就馬上命老細你阿何進呢入去皇宮度共商大事。說時遲那時快，嗰份正式嘅度橋文就殺到入何進個屋企啦。聖旨即係柯打，真係一定要照做嘅。咁何進再問：喂，咁而家點啊？我要入宮咯，有冇啲好啲嘅橋啊？咁啊曹操就講啦：為今之計，梗係拱嗰個王子變上去做皇帝先啦，然後就慢慢殺晒嗰啲十常侍。呢個何進啊好蛇龜嘅。喂，咁有邊個可以同我一齊壯下膽啊？陪我去搞啲壇嘢啊？咁啊突然間有個人就挺身而出啦。喂，大將軍唔使驚，有我袁紹喺大廳。嗱，我啲兵多到都用唔晒，嗱，我借5000精兵御林軍過你使，我同你一齊殺入去，嗰班咁嘅閹人邊度可以抵擋得住我哋啊？唔使驚嘅。咁啊，結果呢個袁紹呢就着晒盔甲，拿住大軍，咁啊何進就攞住其他嘅文武百官30幾人呢，齊殺入皇宮，就推佢個妹個仔，即係王子辯呢，就做皇帝。咁呢個何進同袁紹拿住幾千個兵同埋文武百官就拱啊呢個王子協呢就做咗皇帝啦。咁呢個堅石諗住殺到何進噶嘛，就點不知唔聲就俾呢個何進嚇咗一驚。結果而家調轉頭係我自己領緊嘢，梗係驚啦，咁啊走咯。咁啊就走去御花園嗰度就跳入個花槽入邊，咁啊諗住匿埋唔出嚟，誰不知又俾另外一個十常侍嘅自己友叫郭勝呢就殺鬼咗。咁啊袁紹同阿大將軍講啦，你都做咗場大龍鳳啦，都唔好淨係殺一個堅石啦，就全部十常侍幫你殺晒佢啦。咁啊其中一位十常侍叫張讓咧，都非常之叻仔嘅。咁啊呢個時間我又唔打得，咁啊梗係要揾靠山啦。究竟揾邊個靠山好呢？啊真係聰明嘅，做宦官嗰啲見風擺舵。咁佢揾咗邊個幫手啊？就揾咗個原本嘅敵人啊，王子辯嗰個阿媽就走去何皇后嗰度翳佢啦。就做靠山啦，同阿何皇后講：娘娘救命啊！我都唔知同乜嘢大將軍殺我哋噶，係個堅石搞風搞雨，都唔關我哋呢班人事嘅。哎呀，娘娘啊，你睇在我哋冇功都有勞啊，唔好殺我哋啦！咁啊，何皇后聽到嗰把刺嘅聲音都按捺不住啦。哎呀，你唔好再講啦，好啦，好煩啊！咁啊，不如得啦，我幫你搞掂佢啦。咁結果咁啊，何皇后就 call 咗吓佢大佬阿何進就入嚟同你講：喂，大佬，唔好再搞咁多嘢啦！我哋有今時今日，而家吓我個仔又做埋皇帝啦，都係全靠呢班小流羅、呢班宦官幫你搞嘅啫。你而家同我殺晒佢，咁又於理不合嘅，算啦。今日俾個面我，唔好殺佢啦。呢個何進都冇鬼用嘅，人哋話乜就話乜。哦，好啦，嗰個唔殺啦，唔殺啦，嗬。最緊要你話唔殺就得啦。何進收到 order 之後，就同阿袁紹其他幫佢揾食嗰班人呢，就話：我決定咗啦，我就唔殺晒啲宦官啦，今日就到此為止。同埋以後就唔好再講要殺嗰啲宦官啦，係咁。咁啊袁紹聽到梗係失望啦，搞錯老細，你今日咁好時機，你唔殺晒啲十常侍，他日佢哋又捲土重來嘅時候啊，好快我哋又領嘢噶啦。
大將軍梗係唔聽噶啦，佢阿妹話乜就話乜噶啦。結果幫佢搵食嗰班人啊，曹操啊、袁紹嗰啲聽完都冇癮啦，咁就散 band 啦。散咗 band 之後呢，第二日正式就開個靚會，即係話呢，何皇后呢，而家封咗啊佢啲阿哥同埋其他嘅大臣呢，更加係升職加人工啦。即係話成個場就係姓何嗰班玩晒，大家仲記得阿嫲吧？阿嫲即係董太后，即係中意黃子協嗰班人呢，而家就變咗勢孤力弱。阿董太后梗係唔鋸噶啦，咁唔鋸咁啊點啊？搵埋班豬朋狗友，即係嗰班失勢嗰班人呢，咁就又度條橋，點樣可以呢？叉隻腳埋去，唔好俾佢獨攬大權。其中一個人叫做張讓，俾一條橋啊，娘娘就話：娘娘，不如咁啦，既然我哋黃子協就做唔到皇帝，不如咁啊，你係太后嚟噶嘛，你就做垂簾聽政吓，跟住呢，封埋我哋你中意個孫仔黃子協做其中一個王，其他你啲親戚朋友又封官進爵。總之呢，我哋而家唔可以一黨專政，我哋就兩個黨一齊搞亂呢個 party， 慢慢同佢玩。他日之後，天下都係我哋噶啦！哇，聽完之後咪好混亂呢？咁又隔一日，又開個靚會啦。今次太后嘅正式上面，佢就話我要點，我而家要垂簾聽政，我要加封我呢個協仔呢，就做呢個叫做陳留王，其他同我有關係嗰啲呢，就又再升官發財。結果而家由一黨專政變成兩個黨喺度搞嗰個朝政啦。即係話呢個朝廷，即係由兩個女人喺度嗌交話事，一個就係擔正皇帝阿媽何皇后，另外一邊就係阿嫲董太后話事。咁呢個何皇后以為自己個仔可以順利做咗皇帝，開開心心，點不知另外一日成個故事就反翻轉，咁咪興啦，又嬲啦，咁梗係要446拆掂佢啦，咁啊請呢個太后阿嫲呢，就同佢一齊咧食餐飯，希望叫阿嫲就唔好搞咁多嘢，收手啦。即係新抱同奶奶共進晚餐喎，呢兩個人就不嬲都唔順大家噶啦。咁啊，新抱啊何皇后就同阿奶奶講：奶奶，你都一把年紀啦，唔好搞咁多嘢啦，得閒喺後宮度啊打下麻雀，上下摸咪算鬼數咯。朝政嘅嘢咪交翻俾啲男人做啦。仲記唔記得我哋幾廿年前啊，嗰個女后啊就係專政啊，咁啊衰收尾啊，冇好下場噶，翻屋企啦。咁啊，奶奶董太后俾阿新抱揞咗兩句嘅時候，佢又扯火啦，豈有此理啊！你呢個衰新抱冇好嘢噶，我知你做埋好多衰嘢啊！我個孫仔個媽黃美人啊，係你殺噶，我知道噶，冇罪證啫嘛，有罪證我唔鋤死你，我一日仲未斷氣啊，我一定要殺咗你呢個何進啊！豈有此理，敬酒唔飲，飲罰酒啊！白雲鳳爪，你掟我，酸辣湯淥死你！人嚟，攞回蔗仔雞煲嚟攬佢，出雞煲啊嘛！なんだ、あの巨大なコスモは！鐵板牛柳。究竟呢場後宮爭產案爭成點呢？下個禮拜朱古力三國網上版《宮心計》再續啊！拜拜。